兄弟姊妹們，你哋要嘅全新裝修光景房嘅筍房嚟啦！嗱，今日嚟到南區同石岐區嘅交界，睇到金水灣三期一套111方全新裝修，可以拎返入住，一日都冇住過嘅三房。先睇呢個外景啦，嗱，呢邊咧可以睇到我哋嘅母親河、旗江河啦。夜晚嘅時候咧都非常之熱鬧，日頭嘅時候咧可以睇到啲白鷺喺度飛嘅，非常之舒服嚇。再入翻嚟呢度。嗱，呢個係一個樹廳嘅設計，咁樹廳餐廳就喺呢度啦。餐廳大概係6人位，餐廳隔離咧有個餐邊櫃嘅，所以咧唔需要再整過噶啦。咁呢度咧就做咗鞋櫃，鞋櫃咧如果你覺得呢個空間唔夠大咧，喺門口隔離呢度都做多個鞋櫃都可以嘅。不過我覺得應該都會夠噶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廚房位，廚房咧同生活陽台打通咗，做咗一個大少少嘅廚房。呢度係放雙門冰箱嘅位置，呢邊都可以放。再睇下食區位置。休息區先睇呢邊啦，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公共衛生間啦，空間嚟講都 OK 嘅，方方正正。隔離呢度咧係做個兒童房，放1.5米床都冇問題嘅啦。咁對面呢度咧，嗱，3間房有2間可以望江嘅，呢度咧係可以做個長輩房啦，嗱可以望到江景嘅，綠化好舒服係嘛？1.5米床、2米床都 OK 嘅。主人房都有衛生間，咁你需要做翻乾濕分離會好啲。呢度咧2米床都 OK 嘅，呢間房咧係向南面嘅。亦都可以望江景嚇。嗱，呢套房單價先7字頭啫，相當於毛坯價係5到6字頭啊！有趣嘅盡快 call我。